咁嘅配合啲錢會嚟多啲咧，定話咁樣配合嗰啲錢會嚟多啲咧？吓，你買咗條水晶手鏈，唔知叫咩名，又唔識用添啊！都叫你唔好見到靚就亂買噶啦，唔緊要，攞上嚟俾 Peter Sir，我感受下能量，跟住我會教埋你點樣用。有 fans 問我幾有趣嘅問題，佢話 Peter Sir 嚇咁咧嗱，我啊想招財啦，去研究過啦，見到坊間咧好多時咧嚇嗱，金銀石配天河石嗱比較多嘅，咁好啦，咁你黃水晶嚇或者黃髮嗰啲都係唔錯嘅招財啦，咁啊去配呢個嚇金銀石，咁又 O 唔 OK 咧？嗱。我想同大家講啦，呢三樣嘢咧，而家我講緊組合，唔係單一嘅啦，三樣嘢都係招財啊，好運啦，係嘛？咁啊，當然係好開心帶上去。咁但係而家我講配合嗱，我想講一樣嘢就係一種叫統計學嚇，有咁耐以嚟啦，好多 fans 啦，或者係介紹人買啦嚇，講翻啲 feedback 咧嗱，大部分咧都係咁樣帶咧啊，佢嘅運氣財運都唔錯嘅。無論你係正財偏財咧都 OK，咁你譬如說你呢個黃水晶都係招財咧嗱，咁我點解唔會咁配咧？其實因為咧呢個係統計學嚟嘅啫，冇話唔得嘅。不過咧就大部分咧佢哋都唔想冒險，咁啊梗係喂邊個 Sir 快靚正啦，咁啊梗係天河配金運啦嗱。如果你唔信，你都可以試下嗱，其實都唔錯嘅，運氣都幾好嘅。